郭玲麗議員。多謝主席，本人喺度非常感謝盧偉國議員提出設立最高層次的專職架構規劃人口政策嘅原議案，以及各位議員提出嘅修正案。咁喺呢一度，我哋成日睇緊呢就係人口政策。咁人口政策嘅目標究竟係乜嘢呢？其實人口政策嘅目標呢，就係希望政府係利用呢唔同嘅政策去推動社會人口達至一個理想嘅規模，即係話喺一個地方嘅人口嘅數目係處於人口同埋資源嘅運用下面呢，係取得最佳嘅平衡，而維持呢一個大家希望獲得到嘅生活質素嘅水平。咁即係話人口政策嘅設定其實直接影響到我哋香港市民嘅獲得感同埋幸福感。咁而喺香港我哋而家一直都係面對緊一個嘅出生率低啦、人口老化啦同埋勞動力不足嘅問題。而香港政府其實咁多年以嚟都一直非常關注我哋嘅人口政策。遠到去講緊70、80年代啊，我諗大家都已經非常熟悉啦。兩個就夠晒數，因為當時我哋可能出生率就比較高。我自己有啲朋友都已經可能生到7個、8個或者9個。但係去到時代一啲嘅改變啦，我哋而家面對出生率低嘅問題。所以政府都係就係採取咗我哋嘅林議員啦好多嘅建議啦，或者好多議員嘅一啲嘅建議就推動咗好多一啲嘅生育嘅政策，希望鼓勵我哋嘅生育。但係講生育都比較係長遠啦。面對我哋要即時去解決一啲嘅勞動人口不足嘅問題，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呢？其實我自己有幾個諗法。第一個諗法就係我希望其實大家真係可以善用本地嘅人才，本地嘅人才包括我哋點樣去釋放我哋嘅婦女嘅勞動力啦。第二樣嘢，其實我哋推動一個嘅銀髮嘅經濟嘅同時，有冇考慮到其實呢一批嘅我哋嘅長者，佢哋亦都有佢哋自己嘅專職，有自己嘅專項，有自己嘅專業，會唔會係可以利用翻佢哋嘅專業嚟投入翻去我哋嘅社會入邊服務我哋嘅社會呢？而唔係重新去幫佢哋考慮點去轉職呢？而善用佢哋嘅專長。第三樣嘢呢，就係講緊呢係我哋點樣去培育我哋嘅專才嘅人才啦。咁我哋講緊嘅就話，譬如而家我哋喺個教育入邊，我哋點樣可以係提高翻我哋一啲職學雙軌一啲嘅政策啦。呢一啲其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而我自己本身其實都係比較係着重翻呢一個嘅職業教育嗰方面為主。咁我見到職業教育其實而家遠遠仍然未能夠係到去職學雙軌一啲嘅水平，好多時候仍然係用 DSE 嚟做一個嘅主導。但喺未來，我哋係咪喺人口政策入邊都要考慮我哋 AI 時代嘅一個改變呢？正如我之前曾經喺個立法會議員喺立法會入邊曾經都發言提到 AI 時代我哋面對嘅有好多我哋過往一啲行政嘅工作，2、3、4產業嘅一啲嘅工種其實好多一啲嘅改變喺人口政策入邊，我哋都要考慮到其實未來我哋成個職業、我哋經濟嘅轉型、我哋成個發展嘅需要。咁我哋點樣去培訓我哋嘅職業嘅專才同埋編才呢？咁如果我哋仍然係以 DSE 嚟做一個嘅軌道嘅話，我哋能唔能夠俾一啲譬如文科偏差嘅同學係能夠喺佢哋 AI 發展或者人工智能嘅發展上面有所突出嘅位置呢？咁我哋係咪重新要整體去規劃同埋去思考呢？咁另外啦，就係講緊最快去解決一個問題就係吸引人才啦。咁吸引人才嘅，我哋同時間嘅大家都會睇到有好多教育啦、資源啦、我哋嘅房屋嘅政策嘅配套，究竟我哋係咪一個整體嘅考慮呢？咁所以呢個咁大嘅範疇入邊非常感謝阿盧議員提出呢一個嘅議員議案，俾我哋喺呢度做一啲嘅討論嘅空間。因為呢個咁大嘅範疇，其實大家頭先都睇到，涉及嘅可能係一個醫療啦，涉及教育啦，涉及一個房屋啦，涉及一個經濟啦，涉及一個勞動啦、勞工啦、培訓啦等等唔同方方面面嘅可能嘅政策局都係有需要涉及嘅。咁所以其實喺過往嚟講，我哋一啲嘅人口政策嘅督導委員會啦，所以已經係由我哋嘅政務司司長係一啲嘅帶領帶頭嘅。咁而家其實喺剛剛啦，我哋亦都係有一個教育科技人才辦公室亦都係由呢個司長係帶動。咁我想問一問，其實會唔會政府可以考慮我哋
都係非常之感謝呢兩個局咧，係由司長去策劃同帶動，因為我覺得呢兩個係可以相輔相成，會結合咗一齊，而且咧係協調好咧咁多個嘅政策局，咁啊先至可以能夠咧係保持前瞻性同有系統性嘅政策，保持我哋國際嘅競爭力，社會咧先可以進步。本人謹此陳辭，多謝主席。